歷唔失禮，可惜年紀唔細。30歲，我嚟咗3、4年嘅，一散咗下，哇！佢都唔要我啦，咁點算？把仔達人，婚姻顧問，咁樣又中環咯，出手執靚個碌，收拾感情包袱。機會係幾有準備嘅。完全真實個案，全新求愛真人 show《剩女愛作戰》，4月9號晚10點半 ，TVB 分投入表態。喂，不如我突然間聽到個好熟悉嘅聲音，有咩咁熟悉啊？阿庫斯克先生，我想問頭先機會留俾做準備嘅嗰句説話係你講啊？我覺得把聲好鬼似啊！突然間，喂，介紹下自己先，我哋係三師愛作戰，咁大我係啊，仲禮唔係啩？嗱，我本身咧就2分嘅，我都係。係啦，咁但係咧亦都係有呢個 MBA，唔係，好啦，咁啊，喂，介紹下自己先啦，都係。我哋能力唔低啊，係咪先？OK，學歷都唔失禮啊，正常上啦，係咪有眼耳口鼻。咁啊，我叫 Tommy 啦，今年就30多歲。我未介紹自己，對唔住，30多歲啦。咁然後跟住咧，你本人就單身。我本人，你本人就話老婆聽到點算啊？你本人係一個獨立個體。我本人係一個獨立個體啦，係咪先？即係我而家呢刻啊，簡直係嚇，係啦。咁啊，能力唔低啊，個樣就失禮啊，係咪先？好，到阿 John 啦。係，我係 John 啊。咁啊，幾多歲啊？方面都 OK 啊，30多歲咁樣樣，正值呢個黃金嘅壯年嘅時候。咦，我黃金戰士啊！好啦，講完㗎啦。咩啊？能力唔低，仲想點啊？學歷有翻咁上下咯。講完咯，仲想點啊？到你有啲內涵。係。我內部都有啲涵啊。係，我係 Chris，都係30零歲啦嚇，正常咁啦，有份工咁嚇，讀過下書。你咁樣冇吸引力喎。等陣，我覺得我而家化身做呢個把妹達人啊！我係拉夫 coach 啊！你根本就坐喺度笑啊！而家你有冇站感㗎？你個人係你人完全都唔知咩叫做羞恥啊！你望下自己個樣，咁高邊係溝個女㗎？高又唔得，高就係咯。咁我個肚腩點算啊？你個肚腩唔好諗咁多。嗱，如果唔講你有不住，我鬧呢個先。我話呢個把妹揼人啊！我話跟住我喊咯，開始。你喊咩？喊緊嚟㗎，你喊。你記得你自己嗱，你之前嗰啲我唔理，你之後嗰啲我更加唔想知嚇。但係你而家呢刻啊，我話俾你鋸短咗嘢嘅都冇用啊！閉起雙眼，你最掛念誰咧？你講啊！別問我先。嗱，係咪先？嗱，你而家你諗清楚啊，係咪先？你根本啊，你就唔明白啊！喺而家呢個社會環境啊，係高係冇用嘅。係啊，有咩用啊？你話俾我聽，你三高呢咪就係三高。係咯，高得滯，係高過人哋，係。仲有咩啊？咩啊？眼角高咯，眼角又高係咯，咪就係三高。咁我點算啊？你唔好諗住，我哋咁諗，我哋嚟緊有升級團隊幫你。咁大件事，你將佢由3年班升到4年班，好，跟住又到你咯。點啊？戴眼鏡咯，戴眼鏡又有罪，有罪咯。咁流蘇我點算？流蘇嗰個唔講住，又成日都係咁。啊，你睇下你自己，你頭先講咗肚腩啦，讀咁多書係咪先？點明你講咩啊？咁點算？嗱，開始喊啦，feel 到佢，你 feel 到佢開始喊啦。嗱，呢個就孺子可教啦。我話俾你聽，阿 Kurt，你頭先啊，一啲悔改嘅心都冇。我話俾你聽，我有喊。你快啲救我先啊！陣間先，我擺你上網啊！我保證啊，大家都鬧爆你啊！好啦，講翻阿 John 啦，你而家要做嘅係咩咧？醫學美容咯，醫學美容抽脂。你睇下你自己嘅肚腩，我睇到，咪得我先係完美身材啊嘛！你唔係你高有美咯，我睇得出。你應該泵脹啲某啲位，一行出嚟有霸氣啊！係額頭嗰啲，即係你行出嚟個肚腩掉豆揈咁樣緊要啊嘛！行出嚟係咪先？係好有安全嘅安全感啊！而家就冇啦。就係爭咗嗰啲，同埋我覺得塊面啊，同埋個唇嗰啲位咧，即係都要執一執佢。係啦，個上唇同下唇調一調佢啦。係唔夠眼長。係啦，就係爭個人中啊，可以幫我掹闊啲。係就要打 Botox。係呢啲 Botox 煲厚嘅人中。煲厚嘅人中。啊！呢啲阿 Kurt 就外貌唔好執住啦，你搞唔掂啲性格先。係鋸斷出嚟。我同你做9型人格啊！一睇就知你係嗰隻拉布拉多啊！係咪拉布拉多嗰隻 feel 啊？我以為臘腸狗嗰啲。嗱，好身又長嘅人就。嗱，我個人啊唔介意俾人批評啊！你夠膽批評我啊？我諗唔到。係咪太完美？你太完又完又美嗰啲。嗱，呢啲先係真正嘅達人啊嘛，係咪先？嗱，升級團隊裏邊咧，有我哋3個啊。嗱，即係每人有唔同嘅範數嘅。你最叻係乜嘢啊？你講啊！我最叻網戀。
我諗專業喎，專業多年網戀經驗我嗱重新講個名叫做社交媒體戀愛顧問。唔得，顧問呢啲嘢勾咗，社交媒體戀愛達人就 OK 啲啊，或者社交媒體戀愛教練啊，係。跟住到你啦，我可以做啲咩學術顧問去做？我諗嚟諗去都唔好啊，好老土啊！但係我一講完咗之後，自己大把嘢。你唔好咁啦，你可以話係愛情作戰兵法咩啊？咪愛情兵法總顧問咯，哇！團練顧問36計，愛情36計嘅 OK 喎，係啊，梗係講呢啲勁啲啊嘛。咁我咩？我梗係咩？我梗係愛情心理催眠輔導。唔得，ebook 升上無所不一定曉啦。要有個 C 字嘅，有個英文字嘅，要 C 字尾㗎。要 C， 唔係要個 C， 係喎，要個 C 喎。咩事？3字。咁啊叫咩事啊？咩 C 啊？咩 C 啊？時光師。我就一嘢望穿對方㗎啦。我啲叫做對穿透師 X 光師。OK。視光師。 OK，得好。好啦。講咁耐翻嚟啦，大家都明我哋咁興奮就知道我哋啱啱嗱，其實咧好尷尬，各位聽眾好尷尬㗎。點解咧？呢一集節目錄得好辛苦。點解咧？因為笑得好辛苦。因為其實我哋真係要講咧，我哋都睇唔晒嘅個節目。嗱，老實實，我哋都係睇咁多次咧，我睇你睇好多次啊？我睇唔到好多次，我啱想講就係即係而家播咗4集啊，播邊個4集啫？3集係。邊個播3？播2集咋？播2集咋？我哋睇唔晒啊！哦，sorry，播咗2集，但係咧我聽人講咗1集。但我自己親眼睇咧，就睇咗5分鐘啫，對唔住。嗱，冇咁講，頭先咧，因為我哋有個朋友咧，啱啱喺外地翻嚟，係好遠嘅澳門，好遠嘅澳門啊！佢話冇睇過喎，於是乎咧，我哋焗睇，即刻播2集俾佢睇下，我哋先夠膽錄音啊！冇錯，啱啱就係嗰2日，係就係你喺度，係啦。咁啊，今日大家知道我哋係講嗰個電視節目啦，係剩女愛作戰。嗱，但係我覺得我哋要分開即係幾個範疇去講啦。嗱，話晒我哋一個通識嘅節目啦，話晒都係咪先？嗱，唔好淨係掛住笑啊！亦都我覺得要幫大家解惑啊！嗱，第一解讀，解讀係啦。嗱，第一部分我覺得要幫咗啲要考試嘅人先。係點解？嗱，呢個題呢個我覺得咧，第一部分講咗究竟同考試有乜關係？嗱，我哋盡量第陣時都係咁啊。係，即係講下同題目有冇關係先。係。然後跟住搞人哋啊！嗱，其實而家我哋讀通識都係啦，大家見我份卷啊，即係。第一件事乜都唔好諗，搞嗰份卷先。搞完份卷，第2節嘅我哋先講啲開心嘢啊嘛。咪咯，嗱，而家嗱我就覺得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咧，要學下點樣好似睇份卷裏邊啲 data 咁做翻少少 data analysis 啊。即係譬如我哋而家成日都要睇啲同學仔就係得閒就睇下電視啊，得閒睇下卷啊，咁即係得閒就睇下啲資料啊咁樣。我覺得嗱，譬如頭先嗰啲嘢有啲咩觀察咧咁。嗱，我諗喺我哋出到街呢集嘅時候，應該都起碼都播咗1個星期㗎啦。係啊。咁但係成個節目好似係得10集嘅啫。係。都睇一半㗎啦。都睇咗一半㗎啦。咁我諗大家睇嘅時候有好多唔同嘅感覺啦。嗱，我又講下我哋見到嘅即係一啲觀察先。嗱，唔係講個節目本身啦，我講緊其他人嘅反應。係。嗱，有一啲我都講得嘅，我啲學生咧，佢嘅反應，尤其是啲女同學咧，反應非常大喎。係，就開始憂慮自己嘅將來。冇錯啦，第一類就係非常之擔心自己啊，即係覺得佢裏邊有其中一個係佢自己嚟啊。哎呀！雖然佢今年即係得18歲嘅啫。係，佢係28歲都仲有10年光。但係佢好驚啊！咁快驚？係啊，因為都好恐怖啊！佢覺得，佢話佢哋嗰個都 OK 啊。佢仲好擔心添啊！佢諗緊係咪幾年之後就要參加嗰啲即係 speed dating。咁啊，呢個係即係第一批人啦。第二批咧就非常之咁激動㗎喎，即係覺得呢啲節目咧。醜化咗佢，醜化女性啊，即係接受唔到啊。係，通常都係幾多分嘅喎。哎呀，又或者其實佢哋應該咁講啦，我咁講係有啲唔公平。除咗幾多分之外咧，其實更重要嘅，其實佢哋本身咧，我嘅觀察就係佢哋本身對於戀愛嘅態度咧，即係唔係嗰種戀愛至上嘅人嚟嘅。以我對佢哋嘅觀察，亦都以我對佢哋嘅觀察就似乎係對，即係對伴侶嘅要求就同節目裏邊嘅人嘅要求就相差都幾遠嘅。呢個都值得我哋啱探討下嗱，或者我再補充多少啲仔啊，呢樣嘢咪阿 Cursing 就啲幾日同喺香港啊，咁所以佢就未必睇到啦。咁但係我哋頭先睇到有一個，我哋除咗我同你之外嘅人咧，睇嘅時候嘅反應咧，都好一致喎，同我見到嘅嘢。點樣咧？即係好激動咁樣係嘛？嗱，第一。嗱，呢個黃洋達已經講過㗎啦。呢個節目咧，其中一個 target audience 咧就係啲仔，啲仔係啲仔睇嘅時候咧，好激動嘅喎。係，即係會覺得就係哇咁抵你死啦！你講埋啲咁嘅嘢，我係男仔，即係如果俾我係當場個男仔，即係我係當場嗰個男仔，我升翻佢即刻反面反台啊！係啊，
咁另外即係當然更加多人講就係其實喺個節目裏邊，即係對於嗰幾個女士評頭品足啦。咁當然嗰啲人咧係包括對於其他所有喺節目入邊出現過嘅人類咧都係評頭品足嘅。係即係尤其是當然我哋一間我哋下半部啦嚇，或者我哋都講下即係個 life coach， 即係人生教練嗰個係咩嚟嘅咧？對於嗰個姐姐仔咧，大家都有好大嘅一啲意見嘅，好多諗法啦，係好多諗法嘅。咁啊，或者陣間我哋都即係下半節我哋講下嗱，但係點解我哋都會做呢個節目或者做呢一題咧？嗱，唔係因為趕潮流咁簡單嘅，其實咧呢個係一個恆常議題嚟嘅。係嗱，呢度嗱包括咗幾個範疇嘅，即係當然好明顯嘅，你要見到就係一個好明顯嘅人際關係課題嚟啦。呢個即係因為其實我哋都好想知道一樣嘢，就係話喺我哋嗰個成長過程裏邊，究竟即係我哋嘅自我形象點樣塑造出嚟咧？兼且就係如果大家有睇到嗰個節目嘅時候，其實你會睇到就係即係佢好強調某一種女性形象咧，先至可以得到美滿婚姻嘅。咁究竟成個呢啲咁嘅偏見又好，呢啲咁樣嘅所謂性別定型又好，究竟係即係我哋需唔需要一定要去同意嘅咧？咁樣樣嗱，第一個即係我覺得我哋要留意嘅課題就係性別定型嘅概念啦。即係女仔首先兩個性別定型部分嘅第一個係咪即係所謂而家國內嘅用語叫剩女嘛，剩下嘅剩啊嘛，即係過咗適婚年齡或者到適婚年齡仍然未結婚嘅嗰啲就叫剩女啊嘛。即係不過佢係剩餘嘅剩啦，國內。咁我哋之前亦都提出過㗎呢個概念，我哋都好似講過。我哋講過敗犬嘅，我哋直情 refer 翻嗰集啦，唔詳細。嗱，因為兩樣嘢嚟嘅，所以話恆常議題咯。係。嗱，但係另外即係除咗講緊嗰班即係所謂女士，即係嗰班女士之外咧，其實我哋都不得不要講就係咧喺即係嗰個節目裏邊咧，其實仲有一類嘅，即係我哋頭先講緊嗰個叫咩啊？死啦！大家唔記得咗添。係，即係你講緊啲人生教練嗰啲。人生唔係，我講緊係頭先我哋講緊嗰個關係，人際關係。係人際關係。係啦，咁其實咧，即係第一類就係講緊頭先即係嗰扎人啦。係。但係另外一個狀態我要留意，即係除咗嗰個叫做，哎呀，突然間我呆咗啦。頭先講咩字眼嗰個叫做？講緊嗰個叫做性別定型係啦，除咗即係性別定型，即係除咗講緊適婚年齡必須要結婚之外咧，另外一個性別定型咧，其實係講緊係一定要溫柔嘅女仔先至係女仔啊。係，亦都係即係或者我外表有翻，即係個外表有翻一啲獨特要求或者散發某一種氣質嘅人咧，先至會有人要嘅。簡單嚟講嘅。係啦，要 feminine 嘅，即係要女性化嘅。嗱最頭先講到睇到嗰啲例子就譬如要盡領長頭髮啦，可能要即係俾人俾自己一個性感嘅感覺係。係啦，仲有啲咩啊？佢想睇咗啫。唔係話佢塊面唔知有啲色唔均勻同埋唔知邊度 lift 咗佢要打翻啲嘢落去啊嘛。即係話簡單嚟講，就係一個皮光肉滑、青靚白淨嘅即係外貌啦嚇。咁除此之外，我記得仲有㗎，叫佢哋講嘢嘅時候要類似係唔知溫柔啲啊咁樣啦嚇。咁即係其實成件事咧，就要一個好典型嘅一個女性化嘅形象啊！嗱，呢兩個就係所謂性別定型裏邊出現咗嘅，我哋常常喺個社會入邊都見到嘅嘢。嗱，於是乎當你見到嗰5個女士嘅時候咧，你就會發現咧，嗱，佢哋有啲唔同嘅屬性㗎喎。你喺揀選呢幾個人嘅時候，一陣我哋或者講傳媒嗰部分咧，都講下。其實揀選呢5個人咧，我覺得咧係匠心獨運嘅，諗過度過嘅，唔會。咁係啱。因為佢哋基本上係有好唔同嘅一啲背景，令到佢俾人揀咗出嚟，亦都令到佢即係點解佢會講某啲説話咧？我絕對有理由相信咧，佢哋講咗好大堆説話，俾人哋刪減到去講咗嗰句嘢㗎。係即係剪到 minimal 咁嘅位置。即係剪到嗰個位，如果唔係嗰個位咧，其實又冇嗰個咁樣嘅戲劇效果㗎嘛。係啱。嗱咁啊，即係你會見到嗰幾個女士嘅屬性咧，包括咗即係講其中一啲啦。譬如有個係離婚嘅婦人，有一個係所謂三高嘅女士，即係高學歷、年紀又較高，同埋亦都係收入比較高嘅。咁啊，另外咧有啲係失戀啦，另外啲男仔頭啦，即係其實基本上咧係五幾種唔同系列擺咗喺度嘅，系列人嚟嘅，即係有幾個好典型，我哋會覺得喺市面上面即係剩女通常會出現嘅原因咧，都喺晒度噶啦。係啊，即係淨係即係一個 stereotype 咗嘅形象嚟嘅，可以咁講啊。但係我必須指出喎，如果單純從外貌去睇，雖然喺網上面大家都好多批評啊，但係我用我人格去擔保，雖然冇乜嘅，但係我真係覺得嗰5個女士其實都真係正正常常嘅嗰幾個樣。嗱，我真係好想問一樣嘢就係，即係
或者即係後邊，或者睇下有冇時間再講得深入啲。即係我都好想知究竟喺揀人嘅時候咧，佢樣係咪其中一個即係重要嘅即係指標嚟嘅咧？唔係，但係佢如果係有機會俾佢哋去整容嘅話，其實就應該呢個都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啊嘛。嗱，但係我絕對有理由相信市面上面有更多即係更有需要嘅人咧，佢係冇照顧到㗎。係即係。如果有個好似我嗱，假設我個樣去做例子，即係如果我係一個剩仔我剩女啊，我咁嘅樣係咪先？咁其實大有空間可以做啊。係啱，空間大可以做啊！即係直情係小改變大改善啦，好明顯，好容易睇到個變化嘅喎。嗱，但係又似乎喺嗰5個即係嗰個唔同嘅屬性嘅女性入邊咧，其實雖然話有5個唔同嘅屬性，但係如果我從外貌去睇咧，其實又唔係分野咁大嘅喎。即係都係一啲比較市正啦，或者正常嘅樣先啦，起碼。因為你正常或者叫見得下人嘅樣，你先個感覺覺得佢仲有得救啊！有得救嚇，即係你揾即係點講咧？即係好似《Lord of the Rings》上邊嗰啲魔獸咁樣嘅哈比人或者嗰啲魔獸嘅話，但係我唔係話即係咩啊？即係觀眾會覺得都冇得救啊！即係嘥氣啦咁樣嚇。於是大家就諗下點樣佢再升一個 level， 然後咧點樣可以揾到一個嚇咩啊？即係用翻佢哋嘅講法，揾翻個嚇有正常但係高收入高學歷又靚仔嘅男朋友咧咁樣嚇。諗呢度第一部分咧講緊性別嘅定型啦，嗱未講到男士啊，即係呢班女士對於男人嘅要求都係有一定嘅性別定型嘅，係符合翻社會嘅價值觀嘅。例如佢哋要揀一個比自己優秀嘅男性啦，即係其中有一啲女士即係直情直指係需要，譬如年齡差唔多啦，或者年齡比較輕㗎啦，輕過佢㗎啦。唔係差唔，起碼個 range 大家差唔多。即係如果有個70歲嘅富翁，佢未必考慮嘅。我70歲可能考慮咁嘅。如果呢個係夠你考慮，但係佢冇講過佢考慮。咁啊係。係啦，咁呢個係一廂情願你嘅諗法啫。最好80添。最好死咗添，生雞拜堂，同埋冇細路仔嘅，係啦，唔係嗱，而家講緊嘅係性別定型問題啊嘛，嗱男士都有佢個定型喎，嗱另外你會留意到咧喺訪問嗱，所以我覺得我哋睇呢個節目嘅時候咧，大家又笑啦，又俾好多即係情緒嘅反應啦，又或者喺個網度即係講好多説話啦，但係如果我哋真係從一個即係嗱。可以用一個學習嘅角度，或者從一個分析 data 嘅角度咧，其實裏邊都好多原始資料。但係雖然佢裏邊經過一啲刪減修改嘅，唔係其實咪同你考試嘅時候嗰份 paper 一樣咯。係啦，嗱，你會發現譬如啲男仔講嘢咧，即係譬如佢對於嗰個女仔嘅要求，包括咗啲雙體人啊，或者嗰啲即係嗰啲插科打諢人啊，嗰堆男士本身對於女性係有一定嘅觀感，或者需要佢有一定嘅形象嘅。嗱，我舉一個例子啊。其中一個就係咧，大家都能聽過呢個人名叫孫柏文啊。係。孫柏文喺第3集入邊係出現過㗎，後來嗱呢個肥仔財經有人叫財經演員啦，咁亦都有啲人係話佢係分析嘅，即係經濟分析員啦嚇。咁啊喺個過程入邊咧，佢講咗好得意喎。佢話啲女仔要睇呢個 TED Talk 先至得㗎喎。咩嚟嘅咧 ？TED Talk 咯。佢認為嗰啲女仔先至，同埋要睇好似係 Economist 定係 Wall Street Journal 唔記得。咦？地球唔係好多嘅啫。係啊，跟住睇 Wall Street 都全部睇 Wall Street 當年大佬。即係佢側邊個 friend 仲要話，如果嗰個人係睇啲娛樂動新聞嗰啲就掉得㗎嘛。嗰個女仔嘅電話嗱呢個就好明顯講緊咧，即係好多男士，尤其是可能係某啲 age group 或者某啲階層嘅男士咧，佢哋對於女仔咧，或者女朋友咧，其實係一定嘅要求嘅。係嗱。如果我哋講唔同嘅持份者，或者喺戀愛事業上面啦，唔同嘅人咧，其實真係有唔同嘅諗法嘅喎。嗱，頭先講緊嘅即係男仔女仔佢哋嗰個本身個擇偶條件啦嚇，呢個講法。但另外再留意下嗰啲婚姻顧問、升級團隊咧，佢哋講啲嘢又係好唔同嘅喎。又例如點咧？又例如佢叫佢哋降低一啲要求啦，不停咁樣叫佢哋。降低佢哋心目中理想嘅要求啲啦，收平啲啦。嗱，但係我哋呢樣嘢喺通識入邊，我唔知道即係大家接觸咗幾多啦。喺我哋嘅認知範圍入邊，究竟愛情係咪有一啲條件嘅咧？而啲條件係咪可以讓嘅咧？係咪可以改嘅咧？隨時咁呢度係其實值得我哋去諗一諗嘅。嗱，當你分析晒呢堆人唔同嘅諗法同埋佢哋嘅背後嘅原因之後咧，你就會發覺原來可以呢個節目入邊咧，雖然佢係一個
我形容為一個真人 show 式嘅節目啦嚇。係咁但係裏邊其實都會睇到一啲社會人士、唔同嘅社會嘅人啊，或者唔同嘅持份者啦，對於戀愛或者婚姻呢樣嘢咧嘅睇法嘅。唔係講持份者係好似好有啲硬嘅，即係簡單啲嚟講，其實我又會覺得好似就係、即係其實有一句好老土嘅歌詞咧喺度好啱用嘅，就係即係唔好成日覺得你選擇人哋都揀緊你嘅咁樣。即係其實如果你咁樣睇嘅時候，其實我哋都會喺個所謂愛情嘅即係。有啲教科書裏邊都要提到愛情呢部分咧，就係即係都會提到一樣嘢，就係究竟其實大家去投入一段關係嘅時候，其實心目中諗嘅係啲乜嘢咧？就係如果而家你睇翻一個咁樣嘅節目嘅時候，有一堆人咧就好似有一段時間冇俾人揀啦，或者有一堆人咧就好似好成功、好失敗咁樣樣，咁。究竟大家去投入一個咁樣嘅關係，即係用呢啲咁嘅心態去投入一段關係嘅時候，會得到啲乜嘢咧？咁樣樣，即係呢一個我又覺得好似喺呢一個節目裏邊咧，就只係講咗頭嗰半橛，就冇講尾嗰半橛。即係頭嗰半橛係咩意思咧？就係當大家開始去叫做拍拖嘅時候，嗰樣嘢係點？但係佢又冇講到就係究竟到最後即係。如果真係要所謂即係開花結果嘅時候嘅過程係點咧？咁佢又冇講到。因為呢個節目基本上都係講緊最初階段，即係講緊入學啫，未講到。拖都未拍，你講咁多嘢啊！即係講緊入學啫，都未去到即係學期中試或者係畢業試啊咁樣嚇。咁而同埋咧，見到裏邊嗰個所謂嘅即係擇偶條件咧，咁佢男性女性都有講啦。但係佢裏邊咧嗰啲嘅擇偶條件咧，其實都係比較上，即係我就咁睇呢兩集咧。其實都係比較上高要求嘅，其實嚇，即係都係我記得有啲受訪者有個參加者咧就提過話，即係可能個樣太老又唔得，嚇或者冇 feel， 或者係即係我最記得佢有一句，我估佢即係可能剪出嚟咁啱就係嗰句咧，就話我唔想即係個男仔即係同我去旺角啊、深水埗食雲吞麵啊咁樣，即係呢一種嘅即係一種叫做社會背景嚇或者經濟嘅能力嘅要求嚇，其實都幾典型化。你見到即係佢唔會話其實我覺得咧，其實揸貨車都幾好，或者係緊要即係麻甩佬啲溫柔都 OK， 即係唔會講呢啲噶嘛。趙傳啲溫柔係啦，即係講一種係即係好 decent 嘅，好中產嘅品味嘅嚇嘅要求嘅，其實都係。喂，但係其實如果咁講嘅時候，我都想問即係問，或者大家都一齊可以去諗一樣嘢，就係究竟即係你頭先講嗰所謂高要求，究竟即係高喺邊一方面咧？即係其實我哋嗱都可以好正經地去討論一個戀愛問題嘅時候，即係如果你話你對你嘅戀人嘅要求好高嘅時候，其實我諗高嘅係譬如你對佢嘅日常，即係對佢日常點樣對你，點樣對待你啊，點樣 so call 錫你啊，嗰啲嘢要求好高啫。點解高有陣時又會走咗去你嗰啲咩又要高品味啊，又要高收入啊，又要條件好好啊，咁嗰啲又係啲咩嚟嘅咧？其實所謂即係呢一啲叫我嗱，如果叫做呢啲硬實力嘅條件啦嚇，即係一啲嘅 social economic status 啊，即係嗰個社經地位啊，咁即係咩叫社經地位咧？簡單嚟講就係你嘅收入啦、工作本身啦，或者甚至你嘅背景啦，或者甚至係你擁有嘅財產啦或者係你一啲嘅生活嘅品味能夠顯現到出嚟嗰種啦咁樣。咁而呢一種點解會喺我哋嘅社會上成日都見到咧？咁其實香港已經冇咁明顯嘅，內地更加明顯嘅，即係一定要問你屋企有冇樓啊，或者你有冇樓啊？或者你每個月賺幾多錢？香港咧比較我哋叫一種已經係低調少少，或者叫含蓄少少嘅，就係咧觀察你做咩職業啦。譬如你係一個老師，咪知道你大概每個月揾幾多錢人工咯。你冇講啲咁灰心嘅嘢。咁所以我哋咪係咁樣咯咁另外即係所以頭先個女孩子其中一個參加者都有話㗎，最好識到啲醫生、律師啊、iBanker 啊咁樣㗎嘛我都挨住啲 banker 嗰陣。咁咧，所以咧，其實至於呢個所謂社經地位咧，其實亦都某程度上係一種即係佢保證到你，即係或者係俾你預示到你拍拖甚至係結婚之後嗰個嘅生活狀況係究竟係所謂上流定下流，即係唔係講話道德上流下流，而係講緊嗰個社會階梯上流定下流咁。一般嚟講就係話，一般人都唔希望自己結婚之後個生活水準會差過以前㗎，係咪？
咁於是對於女性嚟講，因為佢通常我哋印象中就男性主動追求女性啦，咁然後女性去選擇接唔接受男性嘅追求啦。咁喺佢選擇過程之中，好簡單啦，即係如果我屋企本身係嘅生活水準係點，我至少希望個生活水準係不變或者係更高。咁於是咪出現好多情況，就係話我希望心目中個男朋友至少可能都要幾多錢人工，或者係有車有樓，或者係有個咩學位諸如此類，或者平時出入去邊度嘅咁樣。咁嚟用一啲外在嘅數據嚟到去幫助嗰個女性，或者係即係佢考慮接唔接受追求嘅時候咧，係評估究竟佢能唔能夠保持佢嘅生活質素咁呢個即係你話係咪生活素質咧？咁其實呢個係即係可以當係即係物質或者係嗰個叫文化生活素質嘅一部分嚟嘅，其實嗱，不過咧，我覺得即係喺呢件事上面咧，我哋都即係都講咗好耐關於嗰班人本身啦。但係我覺得我哋唔好即係針對我哋呢一節，尤其是咧唔好針對翻嗰班人先。我覺得如果我哋即係俾學生去睇一個咁大家都睇嘅節目嘅時候咧，俾多少少等佢哋反思下同佢哋嘅學習咁關係好緊要。佢聲如果呢條係一條題目咧，嗰4分、嗰6分、嗰10分點搞啊？你講邊條題目？即係如果我哋出先係啊，我哋睇完嗰2段嘢，如果有一條題目，老師編起上嚟出條題目，會出啲咩咧？會出啲咩啊？嗱，可能如果資料題咧，就俾一啲人口數據你譬如好似今年文憑試咪出人口數據，就講人口老化啊嘛。今次唔出人口老化嘅數據啦，今次出男女唔同嘅學歷、唔同年齡組別嘅人數比例譬如其實有晒數據啦，喺統計處我之前寫咗篇文，不過早2年嘅就已經係攞晒啲數據我一陣上次擺翻條 link 出嚟，用晒 Excel gen 咗啲數據出嚟，咁係點咧？就係睇下唔同嘅年齡組別嘅唔同學歷嘅男女比例，同埋個單身人口嘅比例咁然後你可以作出比較啦。原來咧女性去到某個年齡組別咧高學歷個人數個單身比例就點樣，可能係比男性高好多啦或者係女性喺同一個年齡層佢哋嘅學歷原來某個年齡層係高過男性嘅咁於是令到佢哋頭先講啊嘛，因為要外在嘅數據啊嘛，要睇收入或者學歷啊嘛，咁令到佢哋喺擇偶方面出現啲咩困難咧？咁而呢個從而會引致可能會有啲咩社會嘅問題咧呢度幾多分啊？呢度純粹 describe 或者描述個數據咧2至4分啦大約。咁就跟住要講下面對咩可能嘅社會問題，可能嗰度可能4至8分到啦咁樣。咁然後問你是否同意嗰啲，譬如咁講啦即係社會發展必定令到呢個女性擇偶更加困難，你是否同意咁樣啦？咁呢度可能10分咁夾埋10幾分會唔會有啲創意題，例如點樣去解決呢啲人口嘅問題咧？都可以嘅，呢啲就送分啦，應該。咁大家會答啲咩咧？我覺得好容易答嘅就係咧，外來引入勞工，唔係你講深嗰句喎。唔係，真係有㗎。唔係外來引入勞工，令到女性能夠更加多空間去到大改造。但係真係有講緊呢樣嘢，即係外來引入勞工，即係個勞工嘅概念，當然就係頭先佢聲講嗰樣嘢啦。即係北上揾配偶。係啦。又或者唔一定北上嘅，可能向南都得嘅。即係南移，即係將啲配偶南移去香港。係或者向外、向東、向西總之就係向外去揾其他嘅伴侶都得嘅喎。呢啲就係咧，我哋睇呢個節目嘅時候咧，即係從學通識嘅角度答題目咧，我哋點都要負責任嘅。係，即係話俾你聽呢啲嘢睇到嘅。係，即係甚至乎出得卷嘅。係。咁我哋平時都有啲方向㗎啦，我哋即係做我哋呢個節目嘅時候，點都要同翻掛鈎即係但係嚟緊咧，閂埋個教室門就係我哋話事㗎嘛。教完呢啲正經嘢，即係究竟點樣去分析我哋頭先都仲講到一樣留意翻我哋頭先成個溫習嘅過程咧。第一裏邊我哋要拆翻開唔同嘅人種或者唔同嘅。即係我用咗個好核突嘅字叫持份者啦，雖然我好憎呢個字，但係咁講大家容易溝通到啊。咁或者唔同嘅人嘅角度對於嗰樣嘢，咁大家贊唔贊成另外一個諗法啦另外就頭先阿 Kersen 講到啦，即係我哋從一啲比較數據上面嘅嘢，會唔會揾到一啲即係會唔會揾到一啲端倪出嚟，睇到同個社會現象嘅關係咧？呢度值得大家去睇睇嘅就係。而家香港男女嘅人口比例適婚年齡其實係咪真係好似電視節目講到咁恐怖嘅咧？
而家係男多定係女多，大家知唔知嘅咧？嗱，其實呢啲嘢頭先 Kirsten 都講啦，全部已經喺統計處有晒資料㗎啦。甚至乎同嗰個即係譬如年齡組別同埋嗰個學歷嘅關係啊，個掛鈎係點咧？呢啲嘢完全有晒喺度㗎。所以千祈唔好覺得即係學通識係完全冇章法。其實呢啲題目係恆常議題嚟㗎，我再講多次，係一定會經常出嘅。你總會遇上啊嘛。即係補充少少個數據方面咧，其實唔止咁少啦。當然，譬如話兩地婚姻啦，即係所謂嘅跨境婚姻啦嚇，幾多男上去娶老婆，幾多女嘅上去嫁老公咧咁樣，或者老公嫁落嚟香港叫咩落嚟娶人嚇咁樣，咁呢啲都係啲可以作為出題目嘅數據啦嚇咁樣。嗱，甚至乎啊，我哋都預計到啊，嗱，我唔知無線會唔會做呢個節目啊，咁但係我哋都會估到咧，下一波咧可以做一個就係獨男大作戰㗎。咦，我哋可以報名咯喎！嗱，你仲嚟？你呢段嘢我已經將佢錄音，然後交咗俾有關當局同責任編輯嘅。你自己諗下你自己點得身啦。咁啊，喂，我哋係咪要 take 個 break 咧嚟緊？好。諗下 take 完 break 之後翻嚟咧，我哋嗱關埋教室度門，我哋話事就講其他嘢啦。我哋就講下究竟呢個節目入邊啊，我哋仲睇到啲乜嘢？嗱，呢個未必同個課題有關㗎啦。係啦，同埋今晚都有嘅，不過唔會咁出㗎啦。應該唔會令到觀眾情緒不安嘅。好啦，咁陣間再聽。好，拜。大家翻到嚟啊！我哋呢個三 C 大作戰，哇係，我真係忍唔住笑咗。對唔住啊，嚟繼續嚟準備1、2、3，我哋獨男大作戰。咁大鑊係嘛？嗱，我哋咁宅喺屋企啊，獨 Sir 大作戰，獨 Sir 大作戰，獨 Sir 會啊，獨 Sir 幫啊。係。咁啊，喂！而家我哋講緊嘅咧就係即係嗰個剩女愛作戰呢個節目啦。咁啊嗱。咁啊，好多人都有好多批評或者意見啦。嗱，最多人批評嘅咧，必然就係講緊兩樣嘢嘅。嗱，第一個就係咧將愛情或者戀愛商品化。第二個就係咧貶低或者歧視女性。嗱，我覺得第一，我先講咗歧視女性先，因為比較容易理解啊，大家都好快可以理出個頭緒㗎啦，大家。咁啊，講下點樣歧視女性啦。首先就係即係將女性變成咗嗱，好多人都會咁講啦，將女性變成咗一啲物化嘅東西啦，即係將佢物件化，要佢去即係整啲整路啊，然後跟住去符合某啲人嘅條件。而嗰啲所謂男人嘅要求咧，係咪合理咧？我哋唔清楚嘅。嗱，譬如話我睇到即係譬如要做一個整形嘅手術，或者小型啦，唔好話好大型嘅手術。佢直情係打啲嘢落塊面度喎，28歲啫喎。望落都仲即係點啊？即係呢個嘢，即係48歲係打得啊？唔係，我明咩意思？但係佢28歲嗰個參加者，佢基本上個樣貌捐好，只不過係瘦少少，你唔使特登打啲嘢落去嘅食。你食翻肥少少。係咪即係話，如果嗰個女參加者相貌唔夠捐好，你就覺得可以？即係好似個美容保姆咁。咁點啊？咁咪要打啦，係咪啊？我又覺得打，但我又覺得。佢嗰個所謂醫學美容係一個委婉語嚟嘅，其實以前我哋叫整形或者叫整容嚇，或者打嘢、拍嘢咁樣。咁而呢一種嘅做法，即係所謂醫學美容，就係用一啲我哋外在嘅手段去到植入一啲嘢，或者係改造矯形啊，將你個人。咁冇問題㗎，我覺得自己着咗即係整咗落去就自信啲。我拍啲嘢落個心口度，我覺得我自己行出嚟胸懷大志，我出嚟胸懷大志，你咬我啊！仲有事業運添。但係呢個涉及咗一個問題啦，就係即係當然啦，我唔係話即係醫學美容呢樣嘢本身一定錯，隆胸都唔一定錯啊！我唔知啊呢樣嘢。咁咧，但係即係佢講，即係個節目塑造到一個訊息，就係話我哋要執靚自己個樣，就係個美容專家話俾你聽，你個樣有呢度唔掂，你就照做咩激光啊，咩打針啊，諸如此類啊，點樣整形啊咁樣。咁個問題就係你為咗取悅你可能未遇到嘅嗰個男性，最緊要未遇到啊，係啦，而去整容嚇。咁而呢樣嘢令到嗰個嗱，其實你話我 old school 都好，我都係咁講啦，即係嗰個唔係原本個你嚟嘅嘛已經嚇。咁同化妝唔同喎，有啲人話醫學美容等於永久化妝，但係唔係，因為醫學美容本身有個後果，係即係你整完之後，你過30年之後，你可能嗰樣嘢唔見咗，或者係會塌咗，或者係會出現後遺症之類，我哋唔知嘅其實嚇。咁所以其實即係我自己比較 old school 就係話我就覺得你為咗要整靚自己，同埋你本身唔係醜啊嘛，個問題係。就算你係醜，你又係咪啦？即係我意思係你就算係你就算你唔係你心目中嗰種靚啊，但係唔代表你一定要整到
即係嗰個叫咩？好似韓國嗰套片咁咧，韓國邊啲套片都係醜女大翻身，即係特登講整容嗰套醜女大翻身，咁唔使做到咁樣嘅喎，照計。嗱，我覺得點解要講即係歧視女性嗰個問題咧？嗱，首先咧你要留意下呢啲所謂雙體節目咧，佢個沿革啊，即係個歷史啊。係。其實呢啲節目咧，其實唔係第一日出現㗎。係啊。咁啊，不嬲都有出現咧。其實就一字排開啦。通常咧，你會發現咧比較傳統嘅做法就係一字排開，一班女仔或者一班男仔啦。通常大陸嗰種啊。係啦，通常一班女仔擺咗喺度啦，有30個擺咗喺度啦，然後跟住有個男仔出去施展紋身解數啊，即係打個空翻嚟啦，係啦，孔雀開個屏，然後跟住咧大家就喺度挑剔佢啦。咁呢個就係咧國內咧嗰個非誠勿擾啊嗰類型嘅節目，或者係香港早排喺亞視入邊做嗰個 touch 啊，都係呢一類嘅比較傳統，我形容係鳳求凰嘅模式啊，即係男仔追女仔，只不過一班女仔擺喺度，然後跟住佢哋就會挑佢啦。咁呢個係一個比較傳統嘅做法。嗱，我冇講褒貶啊，我唔係話呢個做法好啲，因為其實本質上咧，即係佢做啲雙體節目本身咧，即係好多人都形容呢啲節目係好多虛假嘅成分喺度啦。呢度我都唔去評，當係真先啦。當係真先啦，我覺得。嗱，但係呢次咧，呢個剩女我作戰咧，我覺得值得大家去即係細心啲去分析嘅。另外一個 point 就係咧。其實佢哋呢個真人 show 節目咧，而嗰幾個女仔咧本身，即係佢哋被挑選嘅過程點樣，我亦都唔清楚啦。即係究竟背後有啲咩大陰謀咧？係咪有200個人去參加？其實到最後揀呢5個嘅咧，我唔知。或者其實來都冇揀，揾啲人湊數，我唔知。嗱，但係你會發覺咧，佢嗰班即係嗰班人本身嗰個慾望係想做啲乜？即係你佢哋嘅意思係，即係嗰幾個女仔參賽者，即係個參加者，佢哋嘅慾望係想要啲乜嘅咧？喺個過程入邊，嗱喺我而家睇咗呢幾集入邊咧，我係即係有少少唔清晰嘅。係嗱，當然啦，可能呢啲嘢係比較悶，佢哋唔去講啦。咁到最後咪揾個男仔咯，揾個男仔最緊要揾個男人啦，嫁下佢啦。嗱，但係呢個係分別嚟㗎。譬如如果我要揾個男朋友，同揾個老公，同埋我預唔預期，即係呢啲全部都係會影響佢嗰個喺個節目裏邊嘅表現同發揮㗎嘛。即係佢投入程度去到幾多？即係如果我真係好想透過呢一樣嘢，即係得到一個家庭，咁我就會好瞓身演出啦。嗱，所以你要留意到咧，嗰個電視節目裏邊嗰個英文咧，叫做咩啊 ？Bride wannabe 啊嘛，即係想做新娘啊嘛。Bride wannabe， 咁你會發現一樣嘢好得意嘅地方就係咧，其實呢幾個女仔咧，嗱佢嘅年齡有少少唔同啦，嗱佢哋學歷有少少唔同啦，於是乎佢哋得到嗰個支援，嗱當然而家佢哋個升級團隊咧係個別 tailor-made 去幫佢哋嘅，我睇落去個感覺上係咁嘅，嗱咁但係同傳統嗰個模式係唔一樣嘅，因為之前嗰啲模式有少少似 speed dating 嗰啲啊，即係我出嚟黃金三秒出嚟耍到拳，你睇下你中就中，唔中就收工。嗱，但係其實呢個節目嗰半年裏邊咧，嗱我當然未睇晒啦，去到尾我唔知佢會唔會安排1-2次好大型嘅，即係雙體大作戰俾佢哋啦，我唔知啦。但係好得意喎，喺個過程入邊又帶佢哋出去下波啊，又帶佢哋去下落下級評啊，又上天落地啊嘛。蘇浩華講，我覺得呢樣嘢好得意啊！嗱，我假設如果我中途揾到一件得嘅，佢又 like 我嘅，咁可唔可以 quit 啊？我未 quit 嘅咧，定係佢會影你影你拍拖啊，跟住咩啊咁樣咧？營養任務提早完成喎，咁點算啊？嗱，即係我好老實講，我而家睇到第3集啊嘛。咁譬如佢已經出現咗幾次，譬如我好中意嗰個 IT 人嘅，即係第1集嗰個雙體介紹所嗰幾個，都唔係好衰嘅。嗰幾個我好中意喎，我記得好對話喎。咁點咧？收工。咁個合約點算咧？係咪嗰度完咗嘅咧？就得翻4個？啲戲就做埋佢啦。係咪得4個戰士啊？咁即係得翻，即係龍戰士型㗎啦。10個救火的少年啊！啫所以其實呢個節目本身咧，我唔會話佢虛假啊，但係佢裏邊大家 expectation 係好唔同嘅。即係當你仲要有半年嘅 training 喎，而呢半年佢係不停咁帶你去打唔同嘅門派喎。哇！我真係覺得好感動喎！一個過程入邊，即係功夫傳奇。功夫傳奇，即係呢個係嗰個節目本身。嗰個製作方式導致出現而家呢一個咁樣好似佢好挑剔嘅一個必然結果嚟㗎嘛？即係如果班人唔挑剔嘅話，一套戲就唔使做嘅。係咯，即係你諗下係咪先完咗㗎啦？我見到嗰個，譬如而家好多人都討論嗰個，譬如嗰個咩大學社會學院講師，話嗰個叔叔大家社區學院講師啊嘛，跟住然後嗰個姐姐就話佢唔老得滯啊嘛。
如果佢話哇正得咗，去游水即刻水搞掂咗，係咁點咧個節目？咁唔可以做㗎啦。係啊。咁所以嗰5個人要揀個咯，你都流啊真係。係咯，呢個係我即係第一個嘅睇法啦，就係其實咧喺呢個節目入邊咧嗰個。我再重申一次，佢唔係虛假嘅，但係如果佢不停喺度提出呢個係即係我諗越嚟越多朋友都睇到或者都知道呢件事啦，就係其實呢個節目咧唔係綜藝組做噶嘛。咦？呢個有啲玄機喎嚇！呢個節目係由咧即係一位叫沈應嘅女士啊，佢係即係之前星期奪檔案咧，佢咪做咗好多輯關於由09年啊冇記錯，講男講女開始到呢個咩每年巨製啊，咁啊去到01年啊中女告白啊嘛，一路咁樣連續做咗幾年。今次去到成女啊，咩偷聽男人心啊嘛，係偷聽男人心係啦，你就會發現咧，其實連續幾年咧，每一年都會喺差唔多呢啲即係春天啊，發情期啊，其實唔係嘅，唔係一定係呢個月份嘅，即係喺個過程入邊咧，佢年年都做一次嘅喎。嗱咁喺個過程入邊咧，仲有好得意就係嗰班人都好似嘅喎。我講嘅北星級團隊喎，即係上年就揾佢傾偈，今年就揾佢傾偈。你不如俾啲意見我哋身邊嘅人咧。嗱，我唔可以排除有一個可能性，就係因為揾呢啲人喺香港其實唔容易嘅。即係佢夠膽話俾你聽，我係戀愛天后啊！係話冇咁講，人哋有朵㗎，或者我係戀愛小天王咁啊！你把仔達人，我係把仔達人，或者我把鬼達人咁啊？係咪先？你一行出街，你夠膽認呢啲嘢？咁咪得嗰幾個人夠膽認嘅啫。係。咁於是乎揾翻佢哋係唔出奇嘅。即係你知係圈子太細啊！係碌嚟碌去嗰班人。係啊，嗱，你就算睇亞視嗰度咩 Touch 咧，我都有一次睇過，好笑嘅。係嗰個上去嗰個男人咧，其實係一個婚姻介紹所嘅老闆嚟噶嘛。哇！呢啲真係經典項目啊，大佬。O K 喎，即係自己就揾唔到啦。即係等於即係好似啲補習天王成日都喺度又捉到一個老師，真係補我習嗰啲咧。或者好似啲鄭秀文啲戲咧，嗰啲即係咩啊？單身男女啊！之前林峰同楊千嬅嗰套咯，咩做婚姻策劃師嗰啲咧。係啊，咪即係或者即係過嚟踩場喎咁樣嗰啲。嗱，你會發現其實喺呢個節目入邊咧，即係嗰班所謂星級團隊咧，係好熟口面㗎。係。我最認得嗰個美容保姆啊。喂，所以咧有啲人就會話咧，其實會唔會成件事就即係話就話紀錄片，其實都係一個廣告雜誌啊？即係意思就係即係。喺我哋嘅社會裏邊咧，原本就冇呢啲咁嘅，即係原本呢啲行業啦，我哋咁叫啦，呢啲行業就唔係好出名嘅。咁但係咧，透過呢啲咁嘅機會咧，其實呢個行業咧，即係呢一堆咁嘅行業咧，終於有咗出頭天啊！可以話係。而且仲係一個好好嘅一個合拼嘅過程。呢啲宣傳嗰啲啊，佢聲可以用呢個 econ 去講下。其實呢個係一個好嘅 packaging 嚟㗎，即係將呢班拉埋一齊啊，仲要連續幾年咁樣等大家都認識佢哋咧。係。咁啊，當然有啲陰謀論者就會唔會其實佢哋係有一啲利益嘅關係咧？嗱，我呢啲解釋唔到嘅，呢啲我又算啦，呢啲留翻俾 ICAC 做啦，唔關我事啊，係咪先？即係但係我自己覺得喺個過程入邊咧，其實係唔多唔少係做咗一班，我又唔可以講到做神嘅，因為大家都似乎鬧佢哋多過真係讚佢哋嘅，即係嗰班星級團隊啊。但係其實咧個知名度提升咗。嗱，起碼之前咧，從來冇人聽過 live coach 嘅，我相信。嗱，我都幾肯定一樣嘢，就好似即係大部分人間唔中都攞啲神棍又好咩都好出嚟鬧完之後，你最緊要係咩？下次都仲有人去啊嘛！即係基本上我又覺得啲嘢一模一樣嘅啫。嗱，其實好得意嘅，因為大家對於譬如我先講咗 live coach 嗰樣嘢先。但係因為就算黃洋達咧，佢都將 life coach 歸類去嗰啲咩提升自我積極，係啊，即係嗰扎嘢度咧。但係其實如果大家知道 life coach 咧，其實喺歐美地方咧，尤其是美國咧，係非常之都好正行，好多㗎，即係即係當然佢譯得有問題啦，人生教練即係想打鑊佢。咁但係其實咧裏邊咧嗱，另外你會發現另外嗰啲咩？有個專門幫人搞性格嗰個咧，即係嗰個又用即係9型人格啊、MBTI 啊嗰啲咁樣嘅，即係其實呢啲係 well established 咗嘅一啲方式，我自己去入去做成長課我都用，係 OK，係 life coach 嗰套嘢我都有用，係各位同學聽住我係用嘅，係你買咗嘢啦已經。好多學校所謂嘅生命教育都有啲類似嘅嘢，咪有啲簡化版嘅樣嘅 program 啦。係啦，但係我想講出嚟嘅地方係，即係呢一班人咧，而家就變成咗，即係嗱有啲行業咧，你會覺得佢拉埋係好正常嘅，例如婚姻顧問，係同埋
可能係一個化妝師，咁佢哋係常常會合作嘅，因為你結婚係需要有呢啲人一齊做嘢㗎嘛。髮型啊，仲有髮型師啊啲咁，即係我結過婚我知啦，你哋兩個都應該明啦。我明，係咯，自己整嘅就髮型。得你威係好，你贏啊嘛，點同啫？嗱，但係你要加埋嗰啲乜嘢人生教練啦，再加埋造型顧問啦，再加埋醫學美容啦，於是乎變成咗個產業鏈咯喎。嗱，呢度就係我哋去到第二個課題啦，就係除咗佢作為一種商品，戀愛作為一種商品啊！嗱，頭先我講緊就係女性被歧視或者叫物化。嗱，我未到歧視，因為佢哋幾個都自己揀噶嘛，我相信。即係自己送上，冇人逼噶嘛。嗱，但係我亦都要提出，就好多女仔睇完之後咧，係有一種恐懼嘅。因為佢不停咁散播話，而家啲女仔越嚟越後生就要去 speed dating 啊。係啊，28歲咋？咩28歲？我有啲嗰個人話25歲啲人就去 speed dating 啦而家。於是乎，其實有一種恐懼咁做出嚟嘅。咁佢咁產生嘅後果就係咧，如果我哋用呢種恐懼作為一種銷售或者商品，我就會揾到食㗎啦嘛。恐懼經濟係恐懼經濟學嚟㗎嘛，呢個係。咁啊，但係如果去到講到產業鏈咧，你就會發現咧，呢一個咧係一個非常大嘅 project 嚟喎，莊兄。係啊，即係因為其實咧，如果你再諗翻就係呢個產業鏈可以由邊度開始咧？其實就可以由即係本身呢套紀錄片啊，已經係一個。呢個成個產業鏈嘅鏈頭可以話係。嗱，你試下諗下一樣嘢就係如果你從翻呢一條紀錄叫做紀錄片嘅東西去睇嘅時候，其實你就試下諗下，就係如果你諗翻過去1年以嚟嘅星期幾檔案，你諗下你諗下你如果你係攞出去 sell 嘅時候，你梗係愛嚟 sell 即係用收視嚟 sell 㗎啦。咁有邊幾集你會 sell 到出街啊？老實，即係你諗下係前嗰幾個禮拜講領匯嗰啲啊，定話呢個禮拜講即係城女嗰啲啊，即係每年偷聽人啊，男人心女人心嗰啲。即係講領匯嗰集可唔可以問領匯攞翻廣告費㗎？可以，即係攞翻尋味時光嗰本啲出嚟派翻俾你，好未？咁樣。咁你試下諗下就係如果係咁樣嘅時候，第一即係一開始嗰條產業鏈嘅頭就係一套咁樣嘅嘢，而佢帶動嘅嗰個消費咧，其實你又會諗到，正如頭先阿 Tommy 咁講，就係嗰個帶動出嚟嗰個消費鏈就會係一大堆呢一啲咁所謂同人生有關係、同你嘅外貌有關係嘅行業咁樣。但係我哋繼續可以想像落去就係，喂，如果我哋完咗。即係剩女都俾人搞搞正啦，即係都冇乜再新嘅產品落去。我哋其實可以繼續想像一樣嘢就係，喂，其實有啲乜嘢我哋可以繼續消費落去咧咁樣。有係入名校大作戰。係嗱，我發覺咧，其實我哋應該咁樣諗嘅就係嗱，呢個社會我哋即係我哋諗翻一樣嘢就係，譬如我哋剩女個古仔就係嗱，呢班人咧就有事嘅，我哋就要救呢一班人。而呢班人咧有啲咩特色咧？就係我發現有幾樣嘢就係第一就係咧其實你要定義班人好清晰嘅。譬如你試下諗下就係之前嗰啲咪港男港女咯，咁好簡單咪香港男仔香港女仔咯咁樣。你定義好清晰嘅。不過咧，你會發覺咧就係佢面呢陣定義下底有好多 hidden agenda 嘅。譬如港男港女咪港男嗰啲咪好毒好宅嗰啲咯，咪唔識又唔識交際啊，仲有最經典嗰句 cap 圖就係。這些基本不是屬於我的啊嘛嚇，咁然後咪中女咯，中女之後咪剩女咯。咁點解中女之後係剩女？試下諗下就係咪上年上游產業鏈，咪上游產業鏈上年年尾嘅時候，你試下諗下，成大堆中女明星結晒婚，即係嫁鬼佬去嫁鬼佬，嫁內地人嫁內地人，喂自己嘅方法搞掂晒啊嘛。咁好啦，剩翻啲咩嚟㗎？你好擔心啦，你諗下嗰批。你嘅偶像全部都搞得出啦，仲唔係你而家？咁所以咪如此類推落，咪搞情侶咯。嗱，呢班人咧最神奇嘅地方就係咩咧？就係、是、你冇組織嘅，你冇理由即係你揾一個剩女組織俾我睇啦，我當你贏。你呢樣嘢教學界都有喎。嗱，呢啲唔好講呢啲，你唔好亂爆。教咩學界？你唔知咧咩教師協會嗰啲？咩教師協會？個別性別嘅教師。男教師協會啊！嗱，你點解呢一樣嘢咁緊要咧？就係、是、因為嗱。冇一個組織嘅話咧，其實你要訪問佢咧，即係應該咁講，你要將佢逐個擊破，然後話俾你呢班全部都好慘要救人咧，就好容易嘅。但係咧有啲有組織嘅，你搞佢唔到。譬如乜嘢？譬如你有冇想像過新聞透視會拍一集講婦女嘅？而做嗱，婦女係講緊富裕個富，即係腐爛嘅婦女子啊，真係唔係父子個 friend 婦女係啦。嗱，你諗下就係點解佢哋唔會拍一堆咁嘅嘢？就係因為好簡單嘅問題就係
佢哋好清楚自己嘅身份係啲咩嚟，佢唔會驚自己咩，因為佢深刻呢班人係好 proud of 佢自己，你搞佢唔到嘅。但係咧，你試下捉間剩女出嚟，哇！你點樣蹂躪佢啊？你大量方法去蹂躪佢都得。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可以繼續想像嚟就係，如果搞完剩女之後咧，嗱，譬如頭先呢間 Cursing， 你試下諗下就係點解你會覺得名校大作戰係得咧？因為嗱，好簡單，你要訓練個小朋友，譬如4個小學生又好，中學生又好，咪幼稚園生定係小學生都好啦嚇，佢要面試啦、報學校啦、學咩樂器啦、自信心唔夠啦、整個 profile 又唔識整啦，於是你就揾一啲美其名啦，我幫一啲家庭呢個小朋友都幾聰明嘅，不過佢阿爸阿媽可能讀得書唔多，唔識整 profile， 又冇帶佢去學咩小提琴咁，於是咧冇 play group， 又冇學嗰啲咩速算班咁樣，於是咧就點樣訓練個小朋友仲有冇上面試班咁樣點樣訓練佢入名校咧？就係基於一個咧家長入唔到。即係家長個仔女入唔到名校嗰種恐懼心理，都係一種產業嚟㗎。係啊，即係你再諗下就係呢班咪符合晒我哋頭先個條件咯。嗱，佢哋定義好清楚啦，中小學生要爭入名校好清楚啲嘢。嗱，冇組織過，你試下諗下，每個家長協會互相幫助，大家去爭入名校。但係唔會直接去幫你點樣互相爭入同一間名校。因為佢哋本身就係 competitor。係啦，冇錯。咁所以其實同頭先嗰堆剩女一樣啫嘛，大家喺個剩翻唔係好多嘅正，即係啲高質素男子嘅 market 裏邊要爭嗰剩翻啲鑽石王老五，喂，呢一個都係好明顯嘅競爭嚟喎。喂，但係個產業鏈最恐怖嘅地方係咧，你會對號入座啊？係，即係咧，我亦都有理由相信咧，睇過嗱，我哋呢啲咁嘅人戴住個戒指，起冚冚講個大聲啦。但係我有理由相信，如果我係一個即係我咁嘅樣嘅一個女仔，我咁嘅歲數，即係我都非常 desperate 㗎啦。我想講都唔係㗎，我覺得有市場啊。係好係啊，你睇玉台係嘛？唔係，但係我想嗱，直春嬌又係另外例子，不過唔講啦呢個。嗱，但係我想提嘅一個 point 就係，我會揾翻頭先咧嗰紮升級導師去幫我啊。我會覺得我有乜嘢缺失，我會將問題擺翻我自己度，因為嗰班導師話你唔得，因為你咁嘅樣。咁即係我個樣唔得啦，我就會揾醫學美容啦。然後我整完容都唔得，我就會嘗試睇下我個人。人生教練啊，人生教練佢爭麥玲玲啫嘛，尋麥玲玲就尋埋你條運唔好，於是乎你擺埋個紫水晶喺度就中啦。即係其實要種生機添。即係你會發覺其實佢係逐 part 將呢班咁樣嘅一個產業鏈嘅一班人合拼咗擺喺度，擺埋同一個大廈入邊。於是乎大家到最後就逐個去揾翻佢哋，執翻藥啫嘛。嗱呢個先至嗰個。即係嗰個戀愛嘅恐怖地方啊！而更重要嗰個 point 就係你會發現佢哋嗰班即係所謂中產銷售緊一個中產嘅戀愛方式啊嘛，唔係因為戀愛嘅要求或者個戀愛生活嗰個狀態啊，例如佢哋會走去着嗰啲去波嘅衫啦，即係我想講，我哋喺街見到人拍拖着波衫啊多啫，去波啲衫真係甚少嘅喎。嗱，於是乎我哋就喺個過程入邊，你會發覺在需財啊。嗰堆片入邊嗰啲人咧，譬如醫學美容，即係如果大家知道幾多錢咧，動輒過萬嘅。跟住然後又要走去嗰啲 life coaching 嗰啲喎。嗱，我睇過，我特登上網睇過嗰班人咧，究竟收幾多錢嘅？一個 session $500至$2000不等。哇！你睇下佢即係大批定小批嘅咋？睇你批咩？批流年定批命嘅咋？即係其實你諗下，成件事係非常昂貴嘅，而裏邊咧。即係每一樣嘢都同戀愛有關嘅，我相信。但係呢一啲係咪戀愛必須要花費嘅金錢咧？喂，咁呢啲同睇相有咩分別咧？即係同啲人即係我霉咗好多年啦，但係咪我條命有問題？真係冇分別㗎喎。喂，其實冇分別㗎，不過睇相佬就一個人攬晒啲錢啊嘛。即係最多佢睇相佬唔會叫你整容啊。咩有？叫你改運。有㗎。蘇文峰會叫你捐血啫嘛。即係假設如果蘇文峰捐血呢樣嘢變成咗。係有一個產業，即係你個鼻唔夠強，整強呢個鼻。係啦，咁佢就可以，即係一個咁樣嘅產業嚟㗎咯喎。嗱，頭先我哋阿 Cursing 未嚟之前咧，我哋都傾過，做學生或者做港孩咧係相對難做嘅。係嗱，因為咧細路仔好難，啲反應好難估計啦。第一，第二就係咧，其實反而做港媽係易啲做嘅。係啦，港媽大作戰。係啦，即係譬如嗰啲。咩 BB 保你大嗰啲外國節目咧，即係教你點樣去教仔嘅。嗱，呢個就正係我哋覺得呢個節目，我自己覺得最大嘅最邪惡嘅地方。呢個節目係用一個紀錄片加真人 show 呢種娛樂資訊化嚇，我哋講過好多次㗎啦。
嘅概念去包裝過啊！你睇佢揀啲音樂，你睇佢蘇玉華做 V.O.，即係你就覺得成件聽我做蘇玉華嘅故仔，即係我覺得呢件事邪惡嘅地方就在於佢係用一個紀錄片嘅包裝，然後去做嘅一啲植入式廣告啊嘛，然後呢個都唔係最大嘅問題啊，係佢裏邊做嗰個即係半真半假嗰一樣嘢咧，到最後會影響咗我哋受眾嗰個認知啊。個社會原來係咁嘅喎，個社會原來係咁嘅喎，而更重要嘅係外國人都一樣係做呢啲節目㗎。我舉個例子，如果阿 Kirsten 頭先講個預言成真，就係做點樣去教仔。外國有啲節目喎，不過佢係真係揾個專家，唔收錢系列嚟嘅喎。即係佢教你點教仔喎，佢係用一個知識傳播嘅角度去做喎。嗱，外國都有呢啲咁樣嘅，即係譬如Queer Eyes for Straight Guy 嘛，即係叫咩粉紅救兵。粉紅救兵嗰幾個人係紅咗㗎時候。但係問題係佢哋嗱，當然我唔會排除裏邊其實佢哋都係製作人之一，我唔排除。但係你會發現呢個佢哋嗰個關係啊，嗰個製作人同埋嗰個所謂嘉賓主持關係係好清晰㗎。嗰幾條友就係個嘉賓，佢就係擺到明係一個 show，擺到明係一個 show。嗱，冇多橋成分，但係呢套嘢咧，無論係蘇華嘅 V.O. 或者係佢哋嘅宣傳，或者係阿 Winnie 即係個咩人生教練咧，去招募人哋嘅時候嗰個 blog 嗰個 post 裏面寫嘅字眼，都係話俾人聽呢個係一個 documentary。而更重要嘅係，我哋頭先都講咗啦，嗰個節目嘅監製或者其實唔係監製係編導咧，其實正正就係新聞及公共事務部嘅。嗱，呢樣嘢係非常之令人哋擔心㗎，我想講，即係資訊娛樂化、娛樂資訊化嗰樣嘢咧，係令到成件事係即係個界線係好模糊啊。嗱，不如我咁問咧，就係如果我真係當正佢紀錄片，會唔會得到嘅效果就好似我哋頭先第一節嘅討論緊嘅嘢咧？嗱，其實冇人去教佢點樣真係去做嘅喎。嗱，裏邊譬如你話填個 MBTI 做個九型人格，你係輕輕賴過嘅啫喎。即係如果你一個專業啲嘅，你會唔會都嗱？可能裏邊有一啲版權問題唔做得啦，我唔敢講啦。嗱，但係譬如我舉另外啲例子，我哋用翻頭先港鞋嘅例子去講，譬如會唔會好似千禧 BB 檔案咁樣咧，係跟蹤嘅調查咧？個介入情況冇咁多咧。嗱，呢個就似係 documentary 喎。嗱，我唔係講 documentary 一定不可介入，但係個線喺邊度喎？你究竟係一個真人 show 定係一個 documentary？係完全兩個世界嚟㗎。我再舉個例子就係曾經兩個節目嚟㗎。第一個係阿 Sa 咧去做一個唔知咩大作戰㗎嘛，要走去做啲唔知啊攞魚啊，又走去即係深入平民㗎嘛，好耐世紀前㗎啦。我哋揾翻篇文出嚟，嗰個節目係難睇到不得之了㗎。點解咧？假咯。但係起碼大家知道嗰個係 Sa 啊嘛。嗱，但係另外一個節目，大家唔會覺得好嘔心喎。大家就係窮兇大作戰。但係其實都好嘔心。會有嘔心嘅，即係某個係咯。即係佢哋，你話佢洗底，或者即係嗰班人係利用呢一個即係渠道去 sell 自己。但係其實喺個做嘅過程入邊，你係冇發現咁大量嘅一啲令人哋模糊嘅界線。嗱，我同意啊 Kirsten 頭先即係個擔心嘅，即係嗰啲窮兇大作戰都係有佢嘅危險成分。有 agenda 嘅。有 agenda 嘅，例如有人可能會從政嘅一個過程入邊，跟住佢咪變成咗一個親民嘅一個人物。即係可能梁振英遲啲整一個窮得收大作戰。窮一生大作戰咁，然後跟住走去行幾層樓梯，我唔排除呢樣嘢。但係呢個節目，即係我覺得值得我哋去擔心或者要留意嘅地方就係，其實佢嗰個界線係極端模糊。咁啊，另外就係講翻嗰班咩升級教練或者團隊咧，後邊出 roller 有鳴謝嘅喎。鳴謝啊，即係當佢哋係 sponsor 咁樣。嗱，我唔知佢咩關係啊。嗱，但係如果呢個係一個 doc 嘅話，即係喺一個紀錄片嘅話，而嗰個譬如 Winnie，我用 Winnie 嘅例子比較容易去講，就係佢一個嘉賓主持啊，定係佢一個即係其中一個團隊嘅策劃者，定係點樣咧？嗱，佢幫手揾嘉賓嘅喎，即係揾嗰啲參加者嘅喎。啲參加者邊個 scan 㗎？嗱，如果個參加者係睇阿 Winnie 嗰個 blog 嚟嘅話，咁即係其實嗰啲係佢個讀者㗎咯喎。咁係咪即係其實 limit 咗一啲人種嘅咧？嗱，如果從 methodology， 即係從嗰個叫做documentary 嗰個叫 methodology， 即係叫做方法學嚟講，其實呢個咁樣嘅取樣係出現問題㗎嘛。即係個 sample taking 有事㗎嘛。即係譬如我哋比較翻，譬如
千禧 BB 講喎，即係佢哋都會去揾翻啲 character trait 嘅細路仔，即係譬如有啲唔同嘅背景，有啲唔同嘅性格特色，但係佢哋去揀嗰啲背景嘅時候咧，佢哋都會好清楚，就係根據佢嗰個學術背景，即係根據佢嘅學理，然後揾翻嗰批嘅家庭，即係可能佢揀啲某啲家庭，佢可能揀一 pair 嘅孖生細路咁。其實佢知道自己要比較緊嗰啲係啲咩嚟嘅，咁佢就會咁做。咁但係譬如而家咁樣睇嘅時候，當然我都會話佢哋都有一啲嘅 hidden agenda 喺度嘅。咁譬如可能就係話一個咁樣嘅學識，一個咁樣嘅高嘅格，即係三高嘅女士個結果會係點咧？咁但係即係佢哋呢種要求係基於乜嘢嘅基礎去揾呢一批背景嘅人出嚟咧？其實嗰個係一個好值得質疑嘅問題嚟嘅。所以其實呢個所謂嘅 sampling， 其實我都可以估計啊，即係其實或者係即係從嗰5個參加者可以有少少即係觀察，就係應該就係5種，即係好似我哋上一次講過啦，5種最好做好做得嚟，你又唔會一面倒鬧佢。譬如5種最好 sell 啊，係啦，最好 sell 嚇，同埋有5種唔同嘅故事喺背後嘅。譬如舉個例子，你係成日鬧嗰個其中一個話佢乜咁，但係另外一個唔係喎，佢好似好慘喎，佢失婚喎，有個女喎嚇，咁然後又即係想重新開始喎，咁跟住係喎 sell 另一樣嘢就係 sell 振作啊 sell 溫情啊咁樣喎，咁所以呢種嘅取樣，即係其實都即係你可以再一抽過咁講啦，其實好多呢啲所謂 documentary 或者所謂類似 documentary 嗰啲嘅綜藝節目咧，譬如舉個例子，俾一筆錢叫你由日本行到唔知非洲邊度咁嗰啲咧，其實即係你睇佢好似好真實啦嚇，即係其實但係實際上咧，其實背後所有係有劇本嘅，即係佢點樣用嗰筆錢嚇，譬如當年電波少年或者係好多綜藝節目都係咁嘅，類似實況，但係實際唔係實況噶嘛，實際上係編導話晒事嘅，佢背後你根本上對白經歷或者係發生咩事都係。有晒劇本係啦 ，in control， 因為你要收視啊嘛，你唔可以即係好似上一次咁講，做到一半你揾到男朋友唔做咁，唔係淨止為收視，而係做得完嘅 project。係啦，做得完啦要，咁所以你見到呢種即係你睇落去好似好真實嘅嘢，其實即係用媒體學嚟講就係叫超真實啊嘛，即係 high reality， 即係話佢呈現出嚟俾你睇個真實好似好真，或者係好似好有說服力。咁如果唔係，好似我哋咁批判去睇一個節目嘅話，大家係喎，真係好慘喎！呢個女孩子或者嗰個會計師雖然佢心頭高啲啫，但係佢都有温柔嘅一面，即係大家會入咗去嘅，即係會相信嗰樣嘢就係現實啦。咁而呢個最大嘅問題當然就唔係大家信咗咁簡單，而係背後一種嘅潛移默化嘅價值喺裏邊去標入咗嘅。其實最危險嘅地方就係咧，客觀效果出咗嚟之後咧，係修補唔到啊！嗱，我舉個例子咧，即係可能而家大家睇下啲即係報紙已經講緊邊個到最後 Who is the winner？ 嗱，我想講嘅就係大家估啊！嗱，我當即係而家報紙講嗰個係假嘅先啦。嗱，如果個古仔嗰個最年紀最大、最多人批評嗰個，即係嗰個當事人。如果佢到最後係得佢揾到嘅話咧，其他人都揾唔到嘅話咧，咁啊 OK 喎，即係大家反而覺得即係都。但係如果到最後個結論就係話佢揾唔到，而後生過佢揾到嘅話咧，咁大家好容易講説話㗎咯。就係年紀大嘅婦女基本上係唔應該再揾第二春咯，或者再揾第一春咯。即係呢一個好嚴重嘅一個社會效果嚟喎，我想講，而呢個係我哋不能避免會出現嘅事嚟嘅，而且係必然會出現嘅。咁所以最後即係當然啦，其實佢有效果就係大家全死喺度估啊嘛，仲要撳咩 TVB 分㗎嘛，即係我覺得好荒謬一樣嘢，即係你一個如果係你即係當新聞嘅紀錄片節目，點解會撳 TVB 分嘅咧？大家喺度揀邊個係咧咁樣即係變成件事，即係聽落去都唔係好對嘅路嚇。嗱，咪有個網友就話咁，即係新聞及公共事務部嘅人做嘅節目係咪一定係新聞節目或者多橋咧？唔一定嘅，我必須指出。但係問題係佢哋喺宣傳嘅角度入邊，或者各樣嘢嘅過程入邊，不停咁提出佢係一個紀錄片。但係佢又同時間佢又會講咗佢係真人 show。嗱，呢個我覺得咧就係我覺得成件事最恐怖嘅地方，就係個界線搞到大家好模糊。嗱，而最後我自己想提出嘅就係咧，無線係會一定中意做啲節目落去㗎。係啊，因為呢個係我形容就係名將壽司入邊嗰個紅豆軍艦啊嘛。一擺出嚟大家鬧睇跟住鬧，好似我哋咁，然後 share 冇睇過嘅睇。
啱啱我哋上網睇嘅時候咧，佢嗰個收視率係14萬幾啊，對上嗰集。係。咁但係另外嗰兩線劇集咧，一個係4萬幾，一個係2萬幾啊。係。咁即係證明一樣嘢咧，就係呢一個節目咧，其實喺商業角度嚟講咧係非常成功嘅。係冇錯。即係你會發覺佢贏到收視啦，贏到贏未必贏到口碑或者欣賞指數嘅，但係一定贏到好多 noise。係。咁然後啲人咧就會喺度講呢個節目啦，大家就喺度講啦，睇下個女人有幾衰啦，咁嗰樣嘢啦。咁呢啲我唔詳細講啦，即係關於個觀眾嗰個接受嗰個層面嗰樣嘢嗰啲，我哋寫咗就唔講啦。咁但係問題你會發現呢啲節目咧，其實咧，就算我哋而家鬧咗佢咧，其實某程度上都幫咗佢嘅喎。係啊，有啲我覺得係成件事最邪惡中嘅邪惡嘅地方。但係你又如果唔出聲，即係我哋都至少叫做希望可以提供多個角度俾大家啦嚇。咁但係即係其實都係一種反宣傳，唔係即係一種宣傳嚟嘅某程度上嚇。即係我覺得呢個係成件事最邪惡或者最尷尬嘅位置啊！就係我哋就算我哋做任何嘅評論或者轉發或者批評或者甚至乎係點樣都好，對於呢個做呢件事嘅電視台入邊咧，其實佢都係賺咗嘅。至於嗰幾個女仔咧，無論佢哋係知情，如果佢哋真係知情嘅，或者不知情，咩叫不知情咧？我講緊可能係佢哋講咗好多説話，但係俾人剪剩嗰句嘢。嗱，嗰啲就叫不知情啦。我哋自己做過訪問都知啦，好多時剪下就唔知去邊㗎嘛啲嘢。最爆最多人批評嗰句就一定會被拎出嚟㗎嘛。你喊個樣啊，即係嗰啲叫咩蘋果照妖鏡嗰啲樣，你一定會俾人影咗出嚟，仲擺埋上去㗎嘛。嗱，呢啲咁樣嘅位咧，其實係最 juicy 最多人想睇嘅，而呢個一定即係會賣出嚟嘅。嗱，呢啲全部都係我頭先都提出過嘅，就係呢幾個女仔咧。我覺得大家唔好失焦啊！即係唔好走去淨係鬧佢哋啊！即係話抵死啊！呢個女人咁嘅樣，即係我哋見到都網上嘅朋友都忍唔住用咗呢個角度去讀，即係去解讀呢一個節目啊！但係諗清楚成件事咧，個始作俑者係無線電視嘅，即係佢哋容許呢個咁嘅節目喺度出街，而且仲要用咁多力氣去做宣傳，而且佢裏邊仲有一啲可能係我哋估計唔到嘅一啲可能嘅利益嘅關係。呢啲嘢會唔會係 sales team 嘅人做？我真係唔知啊，大佬。即係呢啲咁樣嘅嘢，其實成件事加埋係令人哋覺得非常之困擾啊！即係困擾或者即係我又未去到打爛電視機咁貴，但係即係幾猛整㗎。當然你睇嘅時候，所以其實即係無線呢個系列咧，其實全部我哋為咗 comment， 所以全部睇過晒啦。咁冇睇晒，我睇唔晒啊！老實實，我有睇晒，為咗寫文嚇咁啊！但係我每一次睇，我都有個心裏邊有個疑問嘅，就係究竟裏邊接受訪問或者接受即係專訪嘅人嚇，佢哋上鏡去答問題嚇，甚至有陣時係俾人感覺即係嗱有即係佢究竟知唔知道自己一定會成為網民嘲笑又好、攻擊又好，或者 cap 圖嘅對象嘅咧嚇，跟住你成世人嗰張 cap 圖就即係如果你 cap 咗一張勁嘅圖咧，可能你未來嗰20年都有呢張 cap 圖不停咁出現喺個網上嗰度嚇。咁不論係男女啦嚇，其實我就諗緊個當事人究竟有冇預計到呢樣嘢嘅咧嚇？咁同埋你見到譬如呢一個剩女咩愛作戰嘅節目裏邊咧，你見到嗰啲嘅受訪之後，有陣時佢就係訪問到佢最 high 嗰個狀態嘅，即係你見到佢非常之自 high 嘅咁樣，咁講啲嘢咧都即係 high 到我估佢可能調翻轉頭睇翻，可能唔知會唔會後悔。咁但係出咗街啊嘛，咁樣咁我就諗緊究竟啲被訪者本身佢哋有幾知情咧個節目呈現出嚟會係點樣？佢哋有冇咁嘅心理準備？定係唔係原來妹嚟嘅？特約嚟嘅，原來係或者係業務伙伴嚟，唔知啊呢個。但我至少獨男嗰一集，即係有一集講獨男㗎嘛。我到而家我都係深感乜嘢咧？叫做深感同情。遺憾啊！深感遺憾啊！見到一張這些機會不是我的嗰個 cap 圖，即係我諗，即係我嗰個肯定唔係業務伙伴啦啩？照計嚇。簡單嚟講，即係有人利用咗一啲即係人嘅生活。然後走去即係賺錢啦，我只能夠講咁啊！即係無線電視不嬲都係一間雙營嘅電視台嚟㗎啦。我哋要求佢有即係傳媒嘅良心喺道德嘅操守咧，某程度上都係講多咗嘅。咁但係咧，我只能夠講就係唔好，即係我覺得我哋作為觀眾睇佢嘅時候咧，即係我都只能夠講唔好太過投入或者太過 high 啊！我哋可以抽離一啲睇咯。
即係當我哋猛咁話啲電視劇好流啊、好假啊，或者即係各樣嘢嘅時候，即係當我哋睇到啲節目咧，請你唔好咬牙切齒去鬧幾個女仔，就覺得自己已經係即係企咗一個即係評論人嘅角度去睇啊，因為根本唔係嗰樣嘢嚟嘅，即係成件事係一個非常有組織同埋計劃嘅一個即係我形容係一個揾錢嘅一個好嘅計劃嚟嘅。咁啊，即係咁啊，莊兄有冇補充？冇啦。係咁啊，希望即係我哋出街嘅日子啦嚇，呢個節目咧就唔好就唔好咧，真係入到咁緊要啦嚇。不過咧，我自己都有兩個估計嘅。第一個估計就係咧，嚟緊獨男愛作戰咧，都不日推出㗎啦。係。我再估多少少獨男之後咧，就應該係婚姻大救援啊嗰啲諸如此類啊。咁啊，另外咧，我覺得一個估計就係咧，為咗即係幫無線洗底咧。係。咁我諗好快咧，你會見到一啲好正經嘅，即係新聞公共事務嘅製作咧，就會咧用一個比較有學理啦，比較即係值得我哋可以即係阿歐 Sir 啊上堂可以用嘅，有晒數據嘅嗰類型嘅嘢咧，應該我諗半年之內咧最遲就會有一個咁嘅節目出嚟㗎啦。咪探討下婚姻介紹啊、speed dating 啊，或者係 clubbing 嘅現象啊咁樣咯，可能咁啊。clubbing 攻略應該唔會有啊嘛，探討嘅現象探討現象啫，探討蘭桂坊嘅生活咁樣。我都係嗰句咯，如果呢個節目係由綜藝科去做，即係等於類似咩10點半，跟住阿卓韻芝佢哋做嗰啲，即係教大家即係老懶把仔把女嗰啲咁，即係嗰類節目大家講明唔算整蠱嘛。你中意睇就你見到卓韻芝就知道呢個唔係新聞嚟㗎嘛，即係。咁啊，你見到蘇玉華喎，蘇玉華係一個知性嘅中女，知性嘅中女代表喎，佢走去做 voice over 喎嚇，咁啊幾咁正經啊？係咯，咁啊唔緊要咯，下個禮拜可能有第二啲嘢發生，又冚咗佢㗎啦。OK， 好，咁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拜。